啲，我哋準備開 show 啦，準備好咁多，yes，哇，勁正啊！即係你知道呢個 show 咧正好多，如果你喺坐前面嘅話，雪櫃有啲即時賣個 bacon 啊，我整當時俾你啦咁樣。跟住咧，好得意嘅沙針咧，叫 Sandy 喎。即係沙針喎，有時候小學生你交咗人，叫 Sandy 定係即係佢真係預咗冇得買嘅沙針，唔係扮下嘢啊，都老細做嚟啦，照做啦咁樣。都係我係破天荒㗎，我係開心我第一次嚟，完全係有興奮有緊張，我今日係多謝大家嚟聽啦。咁首先都介紹下自己先啦，我係蘇龍，我嚟咗洗年，就即係我係同埋觀察中學時候有識佢啦。就亦都喺過程中教咗佢好多廣東話咁。所以佢有幾多價值咧？佢唔係冇，因為我真係冇，啲900人都唔會識㗎嘛，聽緊大家。好可能就整開個一定唔會識㗎。呢個係我印象好嘅話，哇！我都 appreciate 下，我唔會講呢個嘢，我講咩 ？Hello，你講我知啦。Yeah, any chance you guys speak Chinese? Thank you, appreciate it. 又一次打電話俾完全唔同嘅人。所以我哋搞個時間俾阿 Bruce 去俾我揾先，喂。好，有你好啊，喺度啊，入嚟啦，你好。哇，傾偈咧用 emoji 嘅，有次我翻大陸啦，我就想同以前啲 friend catch up 下啦，我話：，你得翻埋啦，翻咗我明我哋 catch up 下啦，跟住 send 咗個 emoji。咁樣做，即係點啊？即係過嚟你想過嚟係點？即係呢個 emoji 好容易令人想飛飛，因為首先我 friend 係一個女仔。第二咧，今日時話多謝你個多嚟啊！呢條。好啊。我哋咧係我哋呢個係幾何嘅 George Comedy 啦，係由 City Flying Hospital 咧，我哋每禮拜二咧都有啲廣東話 event 啦，有可能同讀小好噶嘛，亦都有可能係其他唔同廣東話 event 啦。所以我哋禮拜二得閒嘅話，如果你係想參加多啲廣東話活動啊，記得嚟 join 我哋啊。係啦，跟住第二個咧4月17號咧，係有一個由香港空運過嚟嘅棟篤笑演者添張陳樂添啊，佢會將會喺希臘嘅 Center Theatre 咧開個個人棟篤笑 show 啊，係會好少好多呢個 show 嘅。如果你今日睇咗麻麻地啦，但係你想睇翻啲有質量嘅嘢咧，記得嚟睇下 Team 嘅 show 啦。但係如果你今日睇個 show 你覺得麻麻地啦，跟住你有邊個 friend 好憎佢咧，想嘥佢時間嘅，係可以介紹佢嚟我哋呢度睇呢個 show 嘅。好，我哋大家係我哋同人，即係我哋同觀眾影翻印識我哋廣東話棟篤笑好㗎嘛。嗱呢個就係我哋觀眾啦，你哋話正唔正啊？正！好，呢個就係今晚嘅觀眾朋友嘅表姐啦。我哋每個禮拜二嘅，咁我哋每個禮拜二咧都有棟篤笑好㗎嘛，或者唔同廣東話嘅 Come join us，因為我哋朋友，我哋啱啱完咗我哋今晚嘅廣東話棟篤笑 show 啊。嗱呢個唔好住嘅，呢個就係我哋今晚嘅觀眾嚟，你覺得個 show 正唔正啊？正！好，呢個就係我哋嘅 show 啦。然之後我哋嘅表姐，如果你都想聽廣東話棟篤笑或者唔同嘅廣東話嘅，記得星期二嚟 join 我哋啦，thank you。